如果唔想落樓跑步嘅，咁就可以喺呢度嗱 ，OK 㗎，冇問題㗎。嗱，我轉過嚟呢度，本書咧就帶入你行進父旁內心嘅深處嘅。咁呢本書咧係由遠洋天主嘅2期嘅呢個圖書館咧借嘅一本書。本嚟睇一睇佢有冇咩天龍八部啊呢啲咁嘅書可以睇下嘅。咁今次咧又嚟到遠洋天主啦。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下成個中山市區最適合香港人嘅4.0大平層。佢可以話唔係成個中山市區嘅天花板，但係一定係最適合香港人嘅大平層。OK 嗱，咁由呢個位置嚟講啦，佢成個中山市遠洋天主咧係位於南區同埋東區同埋石岐3個區嘅交界處嘅。咁呢度咧去到天虹超市咧，只需要200米步行就可以到達。咁如果我哋要去到伊昂，即係華發廣場呢個地方咧，就2公里，整2公里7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達伊昂嘅啦，即係仰望超市。咁我哋如果去到我哋最熟悉嘅利和咧，就3公里10分鐘嘅車程可以到達嘅。咁再講一講成個樓盤嘅本身啦。佢1期已經成熟交樓噶啦。咁我哋而家過嚟拍2期嘅大平層。2期咧係擁有2000平方米嘅下沉式嘅會所，園林啊、大門口啊，整得非常之靚嘅。咁佢嘅下沉式會所包含咗乜嘢咧？咁就有我哋嘅健身房啦、瑜伽室啦，有我哋嘅高爾夫球練習場嘅，呢個都係我比較中意嘅。咁仲有呢個會客廳啦，呢個會客廳同埋圖書館啦。呢個會客廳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嘅。咁我哋平時如果有生日啊，就會去海底撈去過生日嘅。咁呢度呢個樓盤唔使，你落樓就係噶啦，因為我哋可以設置私宴咁樣去過生日嘅。咁佢啲燈光啊入去會自己着嘅，全部用華為智能系統嘅。啲音樂啊都可以設置為，如果你生日設置為音樂都可以生日歌嘅，同埋燈光都會設置為生日嘅燈光嘅。跟住我入嚟咧就會自己着晒燈嘅。咁咧就呢度有模式設置嘅。佢感應到有人咧，窗簾啊、燈啊全部都會着。咁呢度咧就可以有個生日模式嘅。咁如果按照生日模式嘅，佢自己就會唱歌噶啦。然之後燈光咧就會生日嘅燈光，窗簾都會幫你閂埋嘅。咁我哋如果呢啲生日來咧，都係要一個範圍嘅啫。咁所以呢度就會俾到你啦。咁個範圍咧係非常之好噶啦。我哋出去消費咧都係為咗個範圍。咁地點咧就同大家講一講，所有樓盤都唔會介紹到嘅一個地方，亦都你哋睇樓都未睇過嘅。咁今次視頻帶大家睇下呢個水泵房先。呢個係車位位置啦，佢嘅車位整得都非常之乾淨，企理同埋車位嘅闊度都好闊落嘅。咁我哋前面嘅呢個咧就係水泵房嚟噶啦。生活水泵房位於我哋成個遠洋天主嘅負1樓。咁呢個係遠洋去起嘅，到時係交俾政府去運營。咁我哋所在位置咧，呢個咧就係生活水箱嚟噶啦。成個樓盤嘅成棟都喺負1嘅。咁呢個生活水箱咧會經過我哋呢個水壓道啦，咁係我哋嘅紫外線去消毒嘅，再由我哋嘅水壓箱咁樣排上去，加壓再排上去我哋嘅樓上嘅。咁呢30幾樓都唔使擔心呢個水壓問題。呢個第一點。第二個，佢用到嘅質量咧唔係用到鐵㗎。咁我哋以前咧可能係用到鐵嘅呢咁嘅材料啦。咁佢係用不鏽鋼嘅，係讓我哋嘅保溫水杯嘅材料嚟做嘅。咁你用得時間耐咧，你都唔使擔心會生鏽啊呢啲問題。OK， 咁客戶業主用得放心，係嘛？咁多少錢都係為咗服務客戶嘅啫。咁所講嘅衣食住行，其實最重要嘅咧，民用水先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哋係每日飲噶嘛。咁講咗呢個之後啦，帶大家可以睇一睇，成5000蚊1平方嘅裝修由邊度嚟嘅咧？佢點解可以做得咁巴閉咧？係邊啲細節體驗出嚟？佢嘅樣料啊、細節啊，咁我哋就要上一上去佢2棟4樓嘅
展示空間啦，佢嘅裝修展示空間都喺4樓嘅，佢唔怕俾人哋睇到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帶大家上去2棟4樓睇一睇呢個裝修展示空間先。Let's go！ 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2棟嘅4樓嘅，咁呢個係成個遠洋天柱2期嘅工藝樣板房，好嘛？咁係展示我哋嘅裝修用料嘅。嗱，咁呢個係長板嘅一個用料啦，佢係用咗3層嘅加工，第4層先去鋪磚嘅。咁樣嘅瓷磚咧就唔會甩漏，係非常之穩固嘅。咁入去房間睇一睇，大家比較擔心嘅呢個木地板嘅呢個問題啦。咁佢嘅木地板咧係做咗多層工藝去打造嘅。咁原本咧呢個係地下嘅第一個結構嘅。咁佢係鋪咗石膏之後咧，再鋪咗呢個防潮嘅層，再鋪木地板嘅。咁先會咁樣鋪到咁樣無縫對接嘅一個木地板。如果係座少一方面咧，都係好似呢啲前面嘅啲板咁樣嘅，就會撲上嚟嘅。咁呢個係比較穩陣嘅。咁第二個大家可能會覺得廁所嘅漏水防水嘅問題嘅。咁呢度咧我唔使講，一排過去咧，你可以見到嘅，佢已經做咗4層到5層嘅防水㗎啦。先係做沉箱，再做防水層，再多一層防水層，再排氣管嘅，再做呢個空板，再揾呢個平層，再做呢個擋水石，再做呢個防水層嘅。防水層之後咧，再做呢個防水保護層。咁佢嘅防水咧係做得非常之用心嘅。咁基本上你可以見到嘅咧，好多港人上嚟大陸買樓咧，大多數會擔心漏水啊、房屋漏水啊、防水嘅問題。咁佢就做得非常之細節㗎啦。咁佢嘅正常我哋去普通嘅住宅咧係白色嘅乳膠漆啊嘛，係嘛？咁佢係鋪咗總共有6層之後先去鋪呢個漆嘅。1、2、3、4、5、6、7、8啦，第8先去鋪漆嘅。咁呢個正常嘅普通住宅做到呢一步咧就會停㗎啦。咁呢步咧摸摸俾大家睇下，係白色嘅灰嘅。咁佢呢個遠洋做好之後咧，我用呢隻手係冇嘅，同埋係冇粗即係磨砂，即係好平嘅，同埋唔會有呢啲白色嘅灰咁樣咯。佢係做得非常之用心嘅。咁最大嘅賣點啦，呢個瓷磚鋪磚都係咁嘅。咁佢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呢個啦，我哋嘅華為智能系統，成個中山最早開發嘅華為智能系統，成10萬蚊一間房嘅。呢個價值。咁華為係品牌啦，同埋佢嘅比較穩定性。咁佢用嘅智能系統咧係非常之大嘅賣點嚟嘅。咁第二個就係呢個5000蚊1平方嘅豪華裝修啦。OK， 咁展示完呢個展示間俾大家睇完之後咧，先去睇樓，咁樣先叫做所有嘅細節都揭曉啦。OK， 我哋直接去7棟嘅8樓170，Let's go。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7座嘅8樓。咁我哋而家咧就影呢個177嘅大單位先。咁入到嚟咧，呢個空間咧全部都可以獨立自己使用嘅。你可以作為一個玄關位，可以用嚟擺鞋呢啲。咁出咗嚟呢個 lift 咧係自己嘅獨立 lift， 因為佢成個7座咧只有2梯2戶。咁每一個單位咧都係獨立電梯出入嘅。咁呢個係01單位，要講一講個細節方面啦。01單位咧，佢係遠洋咧係比較注重呢啲採光嘅。咁呢度咧就有4面窗，呢個位置咧仲加咗4面窗嘅，即係總共有8面窗。呢個係同02唔同嘅一個細節點嚇。咁我哋入到嚟咧，佢嘅大門咧係雙開門嘅。即係咁樣係雙開門嘅，好大氣嘅豪宅標準嚟嘅。咁入到嚟咧，佢嘅門口位咧係設置咗一個壁畫，呢個係整得好靚嘅。咁一陣間咧都展示一個交樓標準俾大家睇嘅。咁入門嘅左手邊咧，就呢個空間咧係全部贈送嘅。咁佢贈送嘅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一個
衣櫃位啊，咁即係簡單嘅細型衣帽間咁樣啦。咁入到嚟就係一個套房嚟嘅，咁佢係做到主次套房分明嘅啊，主次分明。呢個係細套房啊，咁喺呢個位置咧都做咗一排衣櫃嘅啊，咁佢係可以做雙衣帽間嘅，出邊一個，入面一個，係啦啊，洗手間可以望一望。嗱，咁呢個位置咧，佢係完全做到米八長3邊落嘅啊。咁講一講成個遠洋，佢嘅用心細節喺邊度？佢全部咧做咗180度嘅落地窗嘅。咁呢度咧，你可以見到普通嘅住宅、普通嘅其他小區咧，唔係4.0啊。咁佢哋嘅窗咧只有兩面嘅啫。咁呢度係直接咧就做咗180度嘅。咁個採光性咧係非常之好嘅。OK， 嗱，我哋再出翻嚟睇一睇其他空間先。啊，呢個要影一影㗎，呢個係我哋最大嘅賣點嚟嘅。成個華為智能系統啊，係全個中山咧唯一一個而家目前用緊嘅華為智能系統啊，亦都係首個創辦嘅呢個智能系統嚟嘅。OK， 入嚟咧，佢係成個開間咧有成6米長嘅啊，咁開間咧就有成7.5米嘅，呢啲先叫做真正嘅住宅區啦。嗱，咁喺香港住慣嘅朋友咧，你真係要出嚟大陸呢度望一望，什麼是豪宅啊？177嘅大平層，實用率係超過100%嘅。我企喺呢個位置俾大家感受下成個空間啊，成個空間係足夠大嘅，因為我個鏡頭咧只可以影到客廳，左手邊仲有一個廚房位啊，直接開間係去到7.5米嘅。如果揼過嚟露台，封埋露台咧，有成9米嘅。OK， 嗱，呢個露台咧9米嘅長度，完全做到唔止270度噶啦。佢係一個 U 字形嘅方窗效果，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好嘛？啊，9米長，咁佢點解可以做到100%嘅實用率咧？係因為佢嘅震送面積係好多嘅啊！咁喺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咧，直到呢個位，直到我哋嘅露台位咧，係全部係震送面積嚟嘅，咁所以佢就可以做到超100%嘅實用率啦。嗱，呢個細露台咧，我哋生活嘅地方咧就唔使封窗嘅啊。前面咧，我哋嘅示範單位係做咗封窗嘅，呢度咧可以唔使封窗。咁呢個位置咧係冇遮擋嘅，基本上啊就做咗一排咁嘅洗衣機、烘乾機啊、洗衣機啊，生活露台嚟嘅啊。咁佢嘅生活露台咧，比我哋嘅普通住宅100幾方、120方嘅普通露台咧都要大啊，都要大。呢個係特點嚟嘅啊。做咗圓台啊，基本上8人嘅圓台，中式嘅圓台。喺大陸買樓咧，圓台先係真正嘅廚房咧，真正嘅餐廳嚟嘅啊。Open kitchen 半開放式嘅廚房，我哋閂埋呢道門咧就係封閉式嘅啊。咁如果我哋唔閂埋呢個門咧，就係開放式嘅啊。咁佢177做到好用心嘅地方喺邊度咧？佢同142同埋120嗰個單位咧係有分別嘅。佢做到呢個收納櫃嘅啊，漢高嘅一個牌子係品牌嚟嘅。咁呢個係同細面積咧係有分別嘅。咁呢啲係做得非常之用心㗎。OK， 有兩面窗嘅啊。如果我哋細式少少嘅係一面窗㗎嘛，呢個係做到兩面窗嘅啊。咁呢個房間咧，佢係打通咗嘅，咁做咗一個趟門啊。咁如果我哋到時即係有客人過嚟要傾偈，比較私密性比較多嘅，咁我哋就閂咗呢道門啊，閂到呢道門，因為佢仲整緊嘅，我費事用力拉嗱。你閂到呢道門咧，咁樣閂過嚟咧，就變為一個封閉式嘅一個會客廳，叫做會客廳。咁其實我哋交標咧呢個位置咧係即係一間房間嚟嘅。咁佢打通埋之後咧，個長度成9米啦，啊，成9米嘅開間。如果唔打通咧，6米都夠噶啦。OK， 睇一睇休息區先。嗱，呢度咧
就乾濕分離嘅客位嚟嘅，慢慢展示俾大家睇下先。其中嘅一間細房，佢連細嘅房間咧都做到270度嘅景觀嘅，270度嘅景觀，採光係非常之靚噶啦。嗱，咁再入嚟咧，呢間房咧就真係超級大啦，因為佢嘅長度咧去到5.7米嘅。呢個長度，嗱，我哋而家擺張床喺呢度啦。你如果擺多一張床咧，都仲夠位置擺噶。咁所以佢嘅開間啦，就有成5.7米嘅，非常之闊落嘅主人套房。180度望我哋嘅園林景觀。咁呢個位置咧就仲有一排衣櫃嘅。後期可以改成衣帽間，因為前面呢個位置咧係足夠大嘅。成個主人套間係做咗升級嘅。點解咧？佢係做咗雙洗手盤嘅，咁呢度咧，佢用心嘅位置咧，佢呢度同一期咧都有分別嘅。佢呢個位置咧個防水咧都架高咗少少，即係呢度咧係落咗去嘅。咁所以呢一點咧係同一期交付標準咧係有分別嘅。佢會做得更加用心細心。OK，咁成個177嘅示範單位咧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哋行過去再睇一睇個交標準，嗰個就影快啲俾大家睇好嘛？嗱，呢度咧都出翻嚟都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嘅其他空間㗎。咁呢個位置咧就係01嘅，咁我哋行過嚟咧呢個位置就02啦。我頭先講嘅分別喺邊度咧？頭先01呢度咧係有4面窗嘅，咁02咧就呢度只有2面窗嘅啫，可以影一影啦。所以佢呢個係01同02嘅細節嘅分別。入到嚟呢個空間係一樣嘅，同樣都係獨立嘅 lift， 同樣都係獨立嘅空間，但係呢度咧就已經少咗4面窗啦。呢個係01同02嘅分別嚇，佢嘅用心之處就喺呢度啦。所以點解揀01嘅會比02嘅要多一啲？咁頭先入嚟呢度係壁畫嚟㗎嘛？頭先入嚟呢度係壁畫嚟嘅。咁而家交樓標準咧係可以俾業主們去自己去創意嘅。呢個位置咧就全部贈送面積。頭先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即係細嘅衣帽間。呢個係次套房。次套房咧呢個位置咧就三邊落床，180度嘅採光面。咁再轉過呢度，呢度佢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咁個套廁咧就冇主人房咁大，但係夠用噶啦。OK， 我哋再睇一睇個呢個交付標準。頭先唔記得講嘅就呢個背景牆要講一講嘅，因為頭先示範單位嗰度我就未講到呢度嘅。咁其實佢係交標嚟嘅，背景牆。咁呢度咧佢係6米嘅，頭先嗰個係9米嘅。而家長度係6米嘅，因為呢個主人即係呢個房間咧係未打嘅，咁所以佢係6米嘅。咁開間咧就微風窗後果7.5米，闊就係7.5米。咁頭先講嘅贈送面積就喺呢度啦。呢個位置一半，直到露台係全贈送嘅，所以超8%嘅實用率。可以睇一睇02對翻出去，02嘅副露台咧，即係生活露台咧，就會更加靠近呢個隔離呢個盤，所以視野冇01嘅副露台咁好，咁開揚。Open kitchen 基本上頭先見到嘅交標冇示範單位都係咁噶，基本上冇咩變化。雙開門嘅冰箱位，咁呢個係唔封窗嘅一個後果，後期可以自己封。我建議主露台咧係要封嘅。咁呢度係9米長嘅一個闊度，交樓標準都俾大家睇下。
如果唔想落樓跑步嘅，咁就可以喺呢度嗱 ，OK 㗎，冇問題㗎。嗱，我轉過嚟呢度，睇入唔入到嗱，直接喺呢度睇啦，直接喺呢度睇啦。嗱，呢度係頭先嗰間剝咗佢嘅一間房間啊嘛，咁而家咧係交樓標準嚟嘅。後期你覺得房間3間房夠用嘅，咁就剝咗呢間房，需要4間房嘅留翻呢間房 ，OK？ 嗱，呢間頭先嘅交標基本上一模一樣，同頭先嘅示範單位。呢度就係做咗一間細嘅房間嘅，望嘅就出邊嘅景觀啦。入嚟呢間主人房就真係好大啦。間主人房咧，你俾我嘅話咧，擺3張床、4張床都夠晒空間㗎啦。成個衣帽間都可以改嘅。佢可以睇到佢嘅景觀咧，係咁樣過去嘅，大 A6 型嘅景觀非常之開揚㗎啦。成個套間內嚟講嘅話咧，係做咗升級嘅，即係同頭先講嘅交標咧，基本上係即係示範單位咧係一模一樣嘅，冇咩分別。智能嘅即係系統加埋呢個頂級嘅裝修標準，咁呢個係成個項目嘅最大賣點。咁同大家講一講啦，遠洋咧呢個177一推出咧，我就而家過嚟拍，總共咧有30層高嘅。咁2樓到30層咧，佢總共嘅套數咧只有58套嘅啫，即係賣一套咧就少一套嘅。而家咧好多人咧就寧願揀啲大嘅單位，即係改善型寧願揀大嘅單位，一步到位。簡單嚟講，總結嚟講一句話，一步到位，唔使再買100平我再換成240平再換成170幾平唔使咁樣噶啦。如果你買呢個單位咧，就一步到位單價咧就17,000蚊到19,000蚊之間，仲有得傾嘅，即係過嚟現場仲有得傾，仲有局保嘅補貼，即係6月30號前仲有局保嘅補貼嘅咁呢個都同大家講一講。咁講一講成個中山市區啦。其實成個中山市區嘅4.0住宅咧有好多嘅，即係包括龍湖保利同埋奇光悅麗呢個假嘅4.0都同大家講一講。呢幾個盤去對比咧，佢其實全部都有大平層嘅，都有大單位，但係區別喺邊度咧？即係好似龍湖保利佢要賣到21,000到23,000嘅呢個價錢。當然佢同遠洋咧有分別嘅，佢有學區，咁所以要講一講呢一點啦。佢有學區咧係只不過當地人即係本地人買俾細路仔去讀書嘅咁如果港人去購買呢啲單位咧，個分別喺邊度咧？你可能日後會有學區房咧會保值啲，但係實質你會唔會俾細路哥過嚟大陸呢度讀書基本上呢個用處咧係比較少嘅，對於港人嚟講。咁所以177遠洋呢個單位雖然學區冇佢哋咁勁，但係佢嘅價錢咧要比龍湖保利相差到4,000蚊到5,000蚊一平方嘅當佢100平方嚟計就40-50萬㗎啦。呢個170幾方嚟計或者係200方嚟計，即係成180萬到100萬之間，80萬到100萬之間。咁呢個總價，你某一個學區，你嘅細路仔唔喺度讀書，咁做咩唔揀遠洋呢？所以我係比較推薦遠洋呢個大平層嘅，因為佢夠細實用嘅情況下呢，個性價比又好高，因為你唔使用咁高嘅價錢去買人哋嘅學區，明嘛？咁所以我係推薦港人選擇嘅一個樓盤嚟嘅。如果你覺得呢個177你覺得有啲大嘅，你可以選擇142一棟2棟嘅142，或者係126嘅呢個單位飛機戶型佢有幾個 size 可以揀嘅當然177係最靚嘅啦，呢個無可否認嘅。咁總價就290萬到340萬之間啦，呢個幅度咁如果你睇完之後有興趣嘅，及時聯絡Kelvin，咁未訂閱嘅我嘅朋友可以及時訂閱我呢個樓盤咧係真係買一套少一套，58套已經係賣咗10幾套噶啦咁我相信喺1個月之後咧係基本上可以售罄噶啦，因為成個中山市區嘅177
到200幾平大平層單位賣得係最快嘅。龍湖啊嗰啲係大平層一推出嚟咧，一日時間全部掃晒。咁呢個咧，我相信都係1個月之後就冇晒㗎啦。OK， 今次視頻就咁多，拜拜。